啊！而家係朝早嘅8點鐘，我喺欣澳站。今日咧要去香港迪士尼，好開心咁早咧個列車係有位坐啊！咁咧今日好特別㗎，係 YouTube 邀請咧，我就去迪士尼嗰度睇下佢哋20週年嘅一啲特別活動啦。作為一個前員工咧，我係覺得好興奮嘅，因為咧當年我喺度做嘅時候咧係 around 5週年啊，咁所以咧過咗咁耐啦，咁當然我中間都成日入去嘅，我係超級中意迪士尼嘅，咁但係用一個特別嘅身份咁樣入去咧，我覺得都幾值得記錄嘅，咁順便就同大家咧可以記錄一下我呢一個復活節咧係點樣過啊！登記完可以入場啦！今日咧係好多好內部嘅活動嘅，咁就不如同大家一齊睇下究竟 YouTube 邀請入迪士尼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啦！Go go go！ 好難先至可以影到一個冇人嘅呢個位。Our 20th anniversary is set to be the most magical party of all. 導遊邊啊？Hello，我咪第一次出現喺你 YouTube channel，應該好似係啊，好似係。係啊，我哋今日一齊嚟迪士尼啊，跟住啱啱咧睇咗20週年嘅花車巡遊，我覺得幾好睇，同埋個氣氛係幾好。咁然後我哋而家就應該等緊一啲 YouTube 嘅 event。終於放飯啦！我哋而家係職工頭位用膳啦，好肚餓啊！我嗌咗呢一個係扒餐，然後咧 Dora 同埋我有個朋友喺度啦，佢就嗌咗個烏冬啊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睇一啲20週年嘅商品，然後呢邊應該係同一啲 designer 去做一個 collaboration 嘅，我估唔似係平時迪士尼入邊嘅 style 啊。跟住就係我最中意嘅 Duffy 佢哋啦，係 Lina Bell 啊！佢呢套衫好得意啊，但係而家未有得賣啊！呢一個遲啲啦，等佢正式 launch 嘅時候，我會買噶。呢一個頭箍係勁得意啊，係20週年啦，然後有晒佢哋呢一個 film 係勁 colourful 啦，同埋好慶祝節日嘅感覺啊！呢一個真係超級靚啊，我忍唔住拎住佢一齊合照一下。我哋仲有得睇下喺20週年咧有咩嘢食，我覺得呢一個咁長嘅 pizza 咧好正。佢嗰啲 cupcake 都好得意啊！全部嘢望落去咧都勁精緻，仲要側邊呢一個嘅甜品勁誇張啊！我嚟咗咯！拜拜。Oh my god！ 我哋而家出發安晒個冰雪皇宮啦！For the first time in forever. Just for the first time in forever. Winter's a good time to stay and cuddle for Pookie and Thunder and I'll be a happy snowman. Exactly. 我覺得迪士尼全個迪士尼應該得香港睇。
勁得意咯！我冇諗過佢有得買呢個。係咪好得意先？好似3粒茶葉蛋咯，我覺得。買襯卡哇伊。早晨啊，琴晚同埋今朝咧，我都係好努力剪台南條片，咁而家剪好咧就 export 緊啦。呢位小朋友咧就一路陪我喺度做嘢，然後行出嚟睇下呢位先生，佢喺度踩緊單車。而鏡頭後嘅我咧就喺度濕敷緊。今晚咧有朋友會過嚟打邊爐啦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要出去買餸啦。我哋 get ready 一下先，濕敷完咧就搽個防曬先。咁其實咧，除咗去迪士尼之外，今個復活節咧我就唔係話好豐富嘅。聽日都應該係會煮一煮嘢食喺屋企咁樣嘅啫。咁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日常生活嘅記錄嚟嘅。因為我係想試下呢個 Laura Mercier 嘅 Tinted Moisturizer 係新出嘅。今日因為冇咩要做啊，我直接搽呢一個咧。睇下佢嘅遮瑕度如何，我收到嘅顏色咧係1W 啊，唔知會唔會太淺咧？不過咧，佢哋 Tinted Moisturizer 算係比較薄啲咧，就算淺色少少咧，我都覺得係唔會話太大影響啦，或者係成塊面好白嗰種嚟嘅，咁係完全勁貼皮膚，咁樣做咗一個均勻膚色啊，提升咗個氣色嘅效果。咁不過你見到個黑眼圈啊，或者係一啲瑕疵嘅話咧，佢都係冇乜遮瑕力嘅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就自己再加遮瑕膏啦。你見到我係啱啱搽完防曬就搽佢咧，都唔會話起擦至膠碎嘅。既然係唔定妝咧，我就用胭脂膏啦。呢一個牌子咧，應該大家好熟悉噶啦。NUSE 咁就係之前喺 YesStyle 嗰邊嗰度入手嘅，靜咁用手拍開咧，佢已經係一個好自然嘅透出嚟嗰種紅潤感，係嗰個氣色會好咗好多。搽埋少少唇膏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個嘴好似好蒼白冇血色咁樣。Roman 嘅05號色，我已經係用咗好多噶啦，係可以扭到入去粒咗。我有勁多唇膏咧，可以用到呢個地步，已經係好叻仔噶啦。好啦，出發買餸。我哋打邊爐好中意食呢一隻，我叫佢做鉛筆菇，係咪好似一支鉛筆咁樣啦？係啊，我哋去沖涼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快噶啦，沖完涼會好靚仔噶，我哋行啦。夠鐘啦，唔好硬頸啦！你哋見唔見到佢隻腳咧係撐到勁痕？邊個硬頸啊？係咪啊？我哋行啦呢邊。我而家廚房係一片混亂啦。今日咧都算多人，有7個人就訂咗個卷蛋過嚟一齊食啦。佢係杜拜開心果朱古力味，係咪望落去好正啊？喺小度咧都可以訂到呢一種蛋糕噶，不過咧就要早少少去訂嘅。黐線㗎！呢度啲金菇可以5餅2魚咯。你睇下，係咪好誇張啊？我買咗1桶嘅蠔，你睇下。係有我個面珠燈咁大，超大隻。上一 part 咧，我仲係着得靚靚去迪士尼啦，然後今日咧就搞到成個師奶咁樣喺屋企整嘢食。大家會唔會覺得好違和噶？準備好啦，我哋7個人嘅打邊爐，由你介紹啦。好，我哋嘅金菇蔬菜籃有芋絲啦，有蜆仔黃啦，佢係花甲黃啊！有我哋嘅蠔啦，雲吞拼水餃，重點推介魚泡。我哋今日嘅湯底花膠雞，裏邊有好多 chopper 嘅花膠，跟住就係豆腐。想俾大家睇下佢，佢係好認真。係啦，大家估下究竟7個人可唔可以食晒啊？千祈唔好剩啊！希望佢哋可以努力啲，食多啲。沖完涼嘅狗仔可以食啲咩啊？快啲食啊！快啲去飲水水啦！我哋而家
跟住呢隻狗，就會見到佢食完之後好乖咁去咗飲水，咁就代表咧佢已經好滿足啦。我嘅小農場 update， 種咗2年，菠蘿今年終於出咗嚟，仲要一出3個啊！然後澎湃嘅辣椒依然係好澎湃，香水檸檬今年係大豐收，淨係呢一個位咧已經有5個，全部咧都係好似掌心咁大，甚至乎下面嘅呢一個咧係勁飽滿啊！佢再底啲。仲有多個㗎，暫時呢一棵嗰度係有20個大大小小嘅檸檬。呢2盤係番茄嚟嘅，上次喺 Sogo 買咗個番茄勁好食，我就攞咗啲核去種咧。佢而家開始後邊嗰度見唔見到黃色啊？開花啦，唔知我自己種咧係咪一樣咁甜？然後隔離咧就係脆肉瓜，不過暫時咧我都未成功種到瓜，如果有嘅話再同大家分享。去到假期第3日，我就諗住開箱廚房嘅新成員，一個迷你壓力煲啊，係我人生第一次咧去用呢一樣嘢，我係未用過壓力煲噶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啱啱開咗佢出嚟咧，我都要睇下說明書點樣用啊。平時啲壓力煲咪好大個嘅，我見到德國寶有呢個咁細個咧，咁就諗住試下。打開咗出嚟，佢就有個蓋係可以咁樣成個拎㗎啦，佢唔係就咁揭開連住嘅。呢一個咧就好似飯煲咁樣咧，都幾好。佢仲有一個飯殼，因為咧我睇佢個封面圖側邊嗰度咧係可以用埋嚟煲飯嘅。咁我今日咧就諗住煮呢個咖喱嘅牛辣條，就叫埋鄰居一齊試下。要佢過嚟做白老鼠啊！佢前邊嗰個嘅操作咧，應該就係撳上邊嗰啲掣啊，例如佢有開始啦，唔同嘅程式啦，有好多唔同嘅煮法啦。咁我自己都一陣間研究下，睇下究竟今日呢一個嘅初體驗成唔成功。另外咧，我仲想俾呢一個大家睇啊，但係就唔會喺而家開箱住啦，因為咧佢係送俾我媽咪嘅母親節禮物。之前咧佢哋上嚟呢度食飯咧就好中意蒸焗爐，咁但係咧市區嗰個廚房咧就冇呢度咁大啦。咁然後咧順便市區嘅屋企嗰個氣炸鍋咧又壞咗，咁所以咧我就見到德國寶有呢一個係比較細少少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可以做到蒸啦、焗啦、氣炸啦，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啦。特別係咧，佢裏邊雖然佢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已經可以擺到成隻雞咧。咁我就諗住聽日或者後日咧拎翻去市區俾佢嘅。呢一個係驚喜嚟嘅，咁所以點解唔寄去市區咧？我唔想佢做收件嗰個，而係我翻去嘅時候帶呢一個翻去咧，咁佢就應該好開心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差唔多咧去煮我嘅咖喱牛辣條啦。突如其來拍呢一個不專業廚房，材料就有牛辣條啦，咁跟住買咗個洋葱，一個薯仔。我之前咧就買落咗1盎嘅咖喱膽，終於今日可以試下用啦。咁隔離就會有個椰漿啦，同埋有啲乾葱、蒜頭咁樣，仲要啲薑同葱愛嚟將啲牛辣條出水嘅。首先凍水落牛辣條，然後咧就將薑同埋葱咧放落去，跟住加少少酒，就咁淋上去就可以開火噶啦。呢個時候就將其他要切嘅嘢咧，順便一次過切埋啦。因為開住抽油煙機好嘈啊，我哋聲音導航。牛辣條出完水之後咧，我哋洗乾淨佢，然後就切翻一口大細，大約咁樣啦。跟住之後攞個鑊，我哋將啲薯仔咧煎到金黃色，然後同一個鑊我哋落嗰啲牛辣條啦，跟住有啲蒜啊、乾葱、洋葱炒勻佢，之後就可以落咖喱蛋同埋少少嘅味淋啦。然後咧我哋一樣兜勻佢，炒到個香味之後咧就加水，跟住等佢滾，然後就可以將佢哋全部擺落去壓力煲裏邊啦。重要嘅時刻將佢擺落去，然後閂蓋。咁佢個蓋咧係有個位要對嘅，吸咗落去之後咧就將佢擰過嚟，就鎖住咗噶啦。而家插咗電源之後咧，我哋就撳開始。然後功能我就揀翻
肉類嘅，咁我就見到佢有高中低啦，揀翻烹調嘅模式係高嘅，然後時間呢，我就揀40分鐘，跟住開始。原來佢仲未開始倒數㗎，大約係過咗8至10分鐘左右，佢就開始噴一啲嘅。突然之間佢又噴完咯喎，而家喺側邊咧一路都會有少少嘅蒸氣啦，然後咧終於開始我諗倒數啦，佢由頭先嗰個轉下咧變咗做 P 啊，仲準備咗一個魷魚係粉絲底，一陣間蒜蓉蒸咗佢。上面嗰啲炸蒜咧都係我自己整㗎，又翻嚟呢一邊啦。呢一下係咪好治癒啊？我覺得用壓力煲就係好想撳呢個掣，應該可以打開個蓋。我哋嘗試咧，不俾大家望下先，裡面嗰啲洋葱咧已經係炆到爛晒。咁我而家咧就打算將佢揼落去個兜兜嗰度，因為咧我想整椰汁啊。如果你係炆紅酒牛辣條啊嗰一類嘅話咧，其實而家呢一刻已經係可以上碟㗎啦。呢一個晚餐係咪太豐富？超多餸咯！啱啱炆嘅牛辣條啦，咁跟住之後咧係鄰居整嘅酒糟拼盤，佢同埋煲咗個湯過嚟，勁好啊！咁跟住就有白灼蝦啦，同埋蒸魷魚。我哋唔客氣啦，快啲試下個牛辣條。我哋係炆咗40分鐘，得唔得啊？好腍啊？夠唔夠腍？腍啊，腍晒啦都。呢一嚿係算比較大同埋厚嘅，真係腍噶喎，原來真係得㗎。食埋個蒜蓉包先。點啊個蒜蓉包？好味。用咗極大量嘅蒜蓉喺嗰度，仲要好鬆軟，而家都仲係。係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我嘅椰汁落得有啲多，你覺唔覺得有啲似葡汁嘅味？佢而家係勁膠質。咬一啖，你睇下，唔使用力㗎，同埋你記住試個魷魚啊！我哋嘅有春魷魚。有春魷。好啦，我同我嘅鄰居繼續食啦，因為我一路拍片咧，佢唔敢講嘢。好啦，成功㗎，拜拜。今日係4月21號，咁我而家咧就係早1個月左右 book 首爾去釜山嘅火車飛 ，book 之前睇多次。嗰個嘅條款咧，帶寵物應該咧就係搭成架火車都得嘅。咁狗仔咧個重量就唔可以重過10公斤啦，同埋嗰個嘅袋咧 size 都有寫明嘅。我個日子咧就係5月嘅20號。你見到個價錢唔係爭好遠㗎咋 ，economy 係6萬won啦，然後 first class 咧就加24,000 won，總數咧一個人就係83,700 won嘅啫。而家個匯率咁靚，我覺得係值得嘅，又舒服啲啦，又帶住 chopper，然後就揀位咧，佢係一邊一個或者係一邊兩個行李喺呢個位，咁所以我哋就想坐最近行李嘅位置，然後咧就可以撳落去入資料同埋俾錢㗎啦。返到嚟市區屋企呢一個咧就係壞咗嘅氣炸鍋，咁我就諗住執空咗呢一度咧，然後將蒸焗爐放喺呢度。好啦，終於開咗出嚟，就係呢一個迷你嘅蒸焗爐。打開出嚟咧，裡面係有個網嘅，跟住係有個托盤。拎住望一望先，呢一個大細咧，我覺得都唔錯喎。以一個小家庭嚟講咧，算係啱啱好嘅。同埋咧，我女仔咁樣拎咧，唔算話非常之重，唔會話拎唔起咯。你見到我都算係幾靈活嘅。咁當然啦，佢都有重量嘅。跟住將佢擺喺呢一個位置。
打開佢啦！暫時放喺呢個位啦，我唔知道媽咪佢最後會點樣放啦。咁總之今日試呢一部機嘅時候咧，全部左左右右啊上下都俾啲位佢。打開嚟睇下先，咦？裡面哦，中間呢一度咧係仲有一個炸嘅籃，哇幾好喎，可以整薯條嗰類。搞掂，因為我預熱咗咧有啲熱。原來佢就有呢個配件咧，可以將隻雞叉入去。一切準備就緒，我就試下撳呢個烤雞200到45分鐘，就咁啦。跟住我就試下撳呢一個旋轉掣。哦，佢真係轉㗎，但係我冇叉住佢嗰隻雞翼同雞髀咧，佢哋有少少吊吊揈緊。時間過咗15分鐘，我哋開一開燈。望下裏邊個情況先，佢嗰啲皮咧喺度一路冒緊啲泡泡出嚟，同埋聞到勁香啊！我諗住大約可能去到最後10分鐘，咁就會搽少少蜜糖。好，搞掂！我哋中間整咗啲蜜糖咧，而家係有少少燶嘅。我係太早放蜜糖啦，你要學習下點樣用。剔咗左手邊先嘅，係啦，然後掹右手邊出嚟，喂，嗱，一試就上手了，真係有啲燶，唔係好燶，都 OK 嘅，佢係一個烤雞嘅顏色咯。好，我哋攞入去攤凍先，反正都用開，我就順便整咗個芝士牛油蒜蓉焗大蝦，裡面啲芝士而家係溶咗啦，同埋開始變金黃色。今次我應該會計好個火候，冇事嘅，冇嗰個雞咁燶嘅。我以為我爹哋會斬雞啦，唔係，佢剪咗隻雞碎上。咁我哋今日嘅晚餐咧，就係等埋個蝦就 OK 啦。等我攞出嚟先，哇 ，OK 喎。好啦，咁我嘅 Easter Vlog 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好似做咗好多嘢，又好似冇乜做過嘢咁。唔知大家復活節又點樣過呢？